近排發覺條街真係好多人病，而我都唔例外，又發燒又好返，又發燒又咳又好返。今次真係要嚟草本堂睇一睇呢一個中醫師先得啦。點解嚟草本堂？呢度我睇咗幾年㗎啦，同埋而家做緊優惠啊，就係98蚊有2個項目啊，一個就係頭皮護理啦，一個就係2月療程喎，真係唔平都唔介紹俾大家。優惠期只係做到6月30號嘅咋。其實2月療程係乜嘢呢？佢係針對唔同穴位嘅調理啦，有助放鬆身心，改善失眠，同時提升氣息啊。而呢個療程呢，已經包埋中醫把脈㗎啦。行山係令到你個氣血運行得好啫，就唔關即係冇多到嘅，但係運行得好啲咁解。會唔會係因為 M？啊，你今日啊？嗯，係通常唔係第一日，第幾日第三都係。通常 M 嚟咧個氣血會差啲嘅。其實 M 嚟咧最好咧就冇着裙啊嘛。唔係啊，着翻條長褲裙得，但係長啲，即係坐喺度要遮住個膝嘅。好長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唔係有機會吹嗰啲汗，係啦，有機會痛經嘅，即係有機會衍生到。有冇痛經㗎？冇嘅。但係都唔好咯，即係你而家係啦，即係唔係咁好啊。其實嚟緊咧唔好着短裙。咁醫師一睇我咧就話我氣血唔好啦，其實我自己知嘅，大家睇我行山都知啦，係咁喘氣。咁而我哋咧好多穴位咧都喺個耳仔嗰度㗎，所以咧呢個2月療程咧係可以幫助到改善失眠啊、頭痛啊、改善腸胃不適、脹氣，甚至經痛都可以調理㗎。點解咁神奇先？因為2月對應全身嘅器官啦，刺激特定嘅穴位，咁就可以幫助調理臟腑、舒緩不適啦。瘀唔瘀？唔要，好舒服。唔舒服啊？會唔會好？呢度咧？呢個有啲痛。你痛添啊？因為係啊。你本身有冇咩㗎？你嗰個啲 M 咩㗎？咩㗎？有冇血塊？血塊，如果我飲凍嘢就會有咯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個係嗰個盆腔位嚟嘅。盆腔？如果你咧即係有啲血塊啊，或者係唔通暢到，或者紅晒塊炎，唔好篤啦，唔好篤。醫師話而家除埋隻耳環就可以嗱補埋隻眼，唔容易嘅相對之下。我而家冇感覺㗎，係頭先嗰一刻咯。我覺得好好好似釘睇啊！耳窿咁啊！我覺得有啲。我覺得好好睇啊！睇下先。痛啊！係啊，點解嘅？哇！我呢個穴位咧真係好痛啊！邊度去咧唔話俾你哋聽啊！就好似你哋按腳咁樣，按到你某一個位地痛咧，就等於你嗰個位有啲藥咯。咧？揼揼。得，試會睇下有揼揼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掂啊今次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已經搞掂啦。睇下呢邊幾多粒，仲有呢邊都仲有。咁醫師就話咧，可以隻就還一隻，咁樣就好啲嘅。但係冇啦，因為我要去旅行啦，所以我嗱就整咗佢先。咁我哋咧而家要做一個頭皮檢查。咁我哋可以做咗個頭皮分析先。頭皮分析好。 OK。我琴日先曬完。係啊，同埋曬得好嘅。都行山啊。係啊，行山。同埋曬完就頭皮會乾啲啦，稍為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即係有啲頭皮屑有少少咯。咧就係98蚊會包嘅療程咯。係啦，咁都會有深層清潔啦，跟住再加埋有補水同埋最尾落個照燈俾你咯。係啦，好乾喎，好乾厚喎，你呢度啲頭皮。真係啊！好我諗你洗頭水唔係好啱你用。真係啊！係要停咗唔好用嗰支會好啲。係啦，因為啲頭皮都多少。因為我諗住唔好曬啊嘛。嗰個留翻好翻嘅時候再用啦。冇啦，唔啱自己用，唔好揀用啊。係啊，真係啊！我建議就唔好用，係啦，好抵啦。咁而家阿卡咧就幫我做咗深層清潔啦，真係唔做又自可，一做先知咁大件事。好多人以為頭痕啊、出油啊只係小事啦，由得佢啦。但原來呢啲慢性嘅傷害咧，一直默默咁破壞緊你嘅毛囊啊！再係咁落去咧，就唔止係尷尬，而係直接引發脫髮嘅危機啦。記住啊，頭皮真係我哋第二生命啊，同塊面一樣咁緊要噶。如果你同我一樣係戶外暴曬嘅話咧，唔好忽視頭皮嘅健康啊！咁啊，最後一個 step 咧就係做埋呢個BioLite細胞光療護髮，跟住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啱啱黐滿晒嗰啲頭皮屑咧，就都幫你真係做晒啦，係啦。大家都可以嚟做個頭皮分析，預防勝於治療嘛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度咧就多謝你阿卡，醫好咗我嘅頭皮啦，同埋嗰個保健啊，
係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，我好襯你啊靚，都，多謝。我都有啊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我冇理由咧唔帶佢去行山噶嘛，係係咪？要捉我避咗好多，比之前。我哋就去行山啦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uby Hello，我係草本堂老闆娘阿卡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今日捉咗阿卡嚟啦，咁睇下我啲頭髮係咪靚咗好多咧？係啊，又順咗好多，你睇幾飄人。係啊，咁我今日咧就帶阿卡啦行呢條 BB 級路線嘅。係啦，因為要就翻我平時都係唔點行山。係啊，唔緊要嘅，咁最緊要健康啦、開心啦。係啊係啊，咁我都未行過㗎呢條路線，咁我見到咧近排好似好 hit 啊，咁所以不如我哋行下啦。係啊。我哋好遠嚟㗎。係啊，我其實由荃灣西嗰度過嚟。係啊。我嚟都要個半鐘啊，我係都要元朗啊，咁係但係唔緊要，值得嘅。咁係啊今日我哋咧就係去呢一個柴灣啦，起步啦，大家都睇到後邊有條樓梯㗎啦。咁今日我哋測試下卡咧，咁耐冇行山，睇下行樓梯會唔會喘氣。 OK，冇問題。你對上一次應該係同哦，對上一次就真係第一次帶小朋友去行咧，行川龍啊，就喺 Captain Real 嗰條片啊，大家可以睇翻。係啦，咁啊今次咧都想發掘下啲新嘅路線，可以睇下同小朋友再搞咗嚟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，好唔好 OK，你 ready 啦，係咪？啊 ready 啦。OK，咁我 OK，哋水都行啦準備好。今日行呢條路線咧，首先去咗柴灣地鐵站揾個 C 出口先，一落去見到47號 M van 仔就啱㗎啦。其實呢度咧好多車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起點嘅，一落車咧就係小西灣海濱花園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起點啦。去埋個廁所上山就啱啦，而且佢哋仲有飲水機，我覺得呢一個公園都幾完善喎。好，咁我哋出發啦。係啦，咁所以頭皮要做好防曬好重要嘅。哦，因為琴日阿卡咧帶咗小朋友去呢一個，迎香心動樂園啊。係啊，佢話曬燶咗頭皮。係啊。我今日同佢出嚟咧，要戴翻頂帽，我驚佢鬧我，因為上次就係唔知係咪行完之後咧，係啊。就出現咗啲頭皮，咦？點解呢度有兩邊嘅大招？係啊，我專登帶把好輕㗎，呢個100 gram 都冇啊。係啊，係啊，你試下拎上哇！手。但係佢白雪雪啊，唔怪之。哇，係喎，真係好輕係啊，喎。係嘛？係啊所以呢個行山我覺得都可以準備嘅。所以點解啲人咁白，點解啲人咁黑就係咁解？但係我哋都係有呢個印尼華僑嘅血統。係啊。我哋頭先相認咗先知，但係佢係白到咁樣，我係黑到咁樣，真係慘。我唔知細個灣細個飲食史咧，即係可能係成日飲檸水啊。嚇！我都係㗎喎。係啊，都應該有。好嘢喎！佢行樓梯冇喘氣喎。麻麻好。下次帶佢行嘅西九牙。哇！好挑戰下係啊！笑死人！人生真係咩都要嘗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好。係啊，卡點解咧？我哋曬完啲頭皮之後咧會甩皮。係啊，甩皮咯。係啦，因為其實暴曬咧係會令到我哋頭皮啲水分蒸發晒嘅。哦。係啦，咁個頭皮又會好多死皮擋住咧，等你唔好曬得咁勁咧。咁佢曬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甩出嚟嗰啲頭皮曬傷嗰啲啊，係真係俾你食嘅，係哦。燶㗎真係。咁你係咪你小朋友而家曬傷咗，你係咪幫佢救一救佢啲頭皮？救，搽翻啲保濕落去。咦？佢又叫我哋，行人又咁樣哇，喎。其實呢個涼亭望出去都幾靚㗎喎。係啊。如果想簡單就係啊，唔係一個甜品嚟嘅。我哋去嗰度睇下。係啊。兩邊都得㗎。係咯，兩邊就係想嚟個涼亭仔。係啊。我就係咁樣喺度捉棋。我哋應該大副棋嚟捉。係。我唔識㗎。哦，原來就係咁嘅。哇！睇完個咁靚嘅涼亭，我哋就轉翻出去繼續暗斜啦。大家見到咧，好似暫時未有太陽，係咪？但係其實當日咧係好焗、好熱、好辛苦嘅。你有完成到嘅上次嗰條路線？完成晒。完成晒。係啊。好叻啊！堅持到最後。堅持到最後。係啊。你如果想唞就出聲。哦，OK 嘅。我哋隨時都可以唞。好啊。好多人跑步啊！呢度。係啊，呢度都其實都幾啱跑步。阿姐真係好好笑，佢話有野豬快啲去影，喺邊度啊？哎呀係啊，唔係一隻喎。哎呀，咁多嘅，隻雀仔喺嗰度唔驚嘅，點解？嚇？我冇諗過呢個咁樣公園都會有野豬喎。係喎。我以為係我哋露營啊嗰啲遠啲嗰啲地方，咁呢啲要去偏遠啲先有㗎嘛。係啊，唔係你温柔啊唔係啊嘛？佢頭先望住我都當我冇到，死啊！真係。
哇！今日係晒㗎喎，今日曬啊！不過頭先嗰個公園係有蚊咯，係啊，所以大家可以帶定蚊爬水。係。開遮啦，佢準備開遮。我又唔使遮我，你唔使遮，我已經飆晒汗。熱到加油變關公啦！我個樣已經加油！已經爆汗啦，係啊，係咯，瘦咗啊！即刻瘦咗，好似瘦去咗晒啲咩養生倉焗完咁樣咧，係係啊，瘦晒。排水腫係啊，啊原來嗰啲唔係肥腫啫，係啦，咦？我哋幾時先見到樓梯啊？你冇諗住行完呢條斜路又到？好啦，呢個又係甜頭嚟嘅，加油加油！好大家都見到呢度有得揀兩條路啦，一條咧就係去歌連臣角道，一條咧就係去大浪灣。我掙扎咗好耐，因為其實兩邊我哋都想去，但係後尾我哋最終都係揀咗大浪灣。咁點解我哋揀大浪灣呢？因為沿路咧係好好行之餘啦，去到見到大浪灣一定好治癒啊！而且走嘅時候可以喺嗰度搭車直接出筲箕灣。咁沿路應該有好多打卡位嘅，所以我叫阿卡頂住個半鐘，我哋去到嗰度就可以直接搭車走㗎啦。我有時唔捨得休息㗎，因為啲人講話連續行咧可以燒到脂肪嘛。係啊，真係如果中間停嘅話，冇咁燒脂喎。喺屋企做下啲運動咯。但但我都受唔到個肚腩啊，其實。咦你？唔係啊，真係嗰啲人咧留言俾我，佢話你可唔可以減下條腰？點會啊？跟住我話 OK，我試下。跟住夜晚係不停喺度食零食咯。唔係，但係我而家一個禮拜3日唔食飯，哦， 3個 whole day 唔食飯，誒就淨嗰啲甜品就戒咗佢。食蛋啦，食雞胸啦，食哦罐頭吞拿魚啦，所以 keep 得咁咁好樣咯。唔係啊，3日㗎咋。跟住3日之後咧，又係不停食就零食啊。但係因為我係飯桶啊嘛，哦，我係好中意食飯㗎。哦，跟住我我點都要有一啖嗰啲咧，哦啲老人家係咁。 OK 嘅，係我所以都係好中意食飯，所以我減得好辛苦咯。係啊，女咁但係人為咗冇辦法靚係咁，係啊，係飲啖水先。好啊，所以大家記住帶水、係啊帶遮咯。如果呢啲路線係可以擔遮，係啊，我都覺得還好。如果多沙石嗰啲擔遮就唔問啲啊，唔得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好難平衡啊。呢個你都可以帶你啲小朋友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路線都還可以。我唔係喎，休息咗陣，依家又冇嘢。係啊，唔好除得太犀利咯，因為我本身都係唔可以好即係熱得嗰啲人嚟㗎。哦，係啊，又會流鼻血啦，心跳又200啦，哦，真係命仔緊要。係啊，所以啲靚仔真係好緊要。好好啊，你哋成日都祝我身體健康。於是者咧，我哋衝咗一段樓梯之後咧，就見到有觀景台啦。咁我哋就行入去睇下，究竟個觀景台靚唔靚啦？去個觀景台睇下，都幾多位休息㗎喎呢條路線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度有好多樹。哇，係喎，可以坐下啦。真係好多人行入嚟打卡，我哋都喺度休息下，跟住放下鹹拍，先至再繼續行啦。路線雖然好簡單啦，但係呢啲天氣行呢，真係好焗、好熱、好辛苦。我覺得阿卡帶遮呢係好明智嘅。先有人喺度聽黎明啲歌，我覺得好奇怪。係3個後生女咁樣，但係如果聽得黎明，應該唔係後生女。係啊，除非細個嘅時候，阿爸阿媽係咁播俾都會係嘛？跟住一齊係啊，都會聽翻 MC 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好笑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啊，唞唞嘛。好啊，可以打卡位啦。啲人成日喺度影相，我哋都喺度影咗相。蝴蝶啊！哇，好啊！佢特登聽到我話想影蝴蝶，佢定喺度俾我影啊！係啊，好乖啊你！呢個係個好 model 啊！係啊，有前途啊你！叫佢飛下先。喂，你唔好喺呢度啊！哇，係啊！其實都係啊！哇，呢條路依家可能翻去就瘦0.01磅，0.01磅，好斜啊！呢條樓梯。食。
其實咧，我見到啲人咧選擇喺大浪灣行過嚟啦，哇！不停上斜，真係金好多。我覺得我個起點揀得好啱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阿卡一定詛咒我。好啦，我哋終點在望啦。我哋嘅終點應該係大浪灣。大浪灣，你而家身體質素點啊？依家 OK，非常好。仲有幾多電量啊？都仲有40，仲有所以我仲有40%。咁呢段路如果要佢即係翻上嚟，應該有難度喎。應該要喺大浪灣個士多嗰度。你講地圖嗰度，大浪灣度有巴士，我車得好啊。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真係有巴士㗎嗰肯定啊度？咁肯定就要行翻呢個樓梯，奪命樓梯上嚟。我都覺得如果上嚟係有啲斜嘅。係啊，咁。行上去冇海景睇，冇咁開心。行落去，哇！沿路望住啲景色，係真係覺得好靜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咧就應該係完結㗎。我記得好多年前我嚟呢度大浪灣咧，係有牛筋麵食嘅喎。係咩？係食啦，明明係行山邊，係啊。咁嗰個係幾多年前啊？首先要訪問下你好先。似疫情嘅時候嚟㗎。疫情6年㗎咯喎。係啊。係咪啊？應該係啊。原來我冇做空姐已經疫情5年啦，應該22年到依家4年係咪啊？好似唔22年10月咯。疫情係疫情嗰陣時我係仲有飛㗎嘛，只不過我仲有飛嘅冇工返啫。哦。仲有做緊嘅，係辭職咧，係正式辭職係22年嘅10月咯。哦。係啊，跟住琴日我去狗狗嘅啲生日 party 啦，啲朋友嗰啲仔女生日 party，咁有一個朋友個女朋友係空姐嚟㗎嘛，咁啊問翻佢點啊，攰唔攰啊？佢話攰啊，跟住有2單新聞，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咧。其實我哋以前咧國泰咧係唔可以自己影自己制服，跟住擺 social media，以前唔得嘅，但係之後咧就得啦，因為可能公司咧係想 promote 自己間公司，咁所以咪你影啦，你放啦。點知近排有兩單新聞啦，咁一單咧就係有關一個大陸嘅空姐，原來而家國泰係會請大陸空姐㗎。咁佢哋咧就係住深圳嘅，咁我個 friend 就講，佢住深圳啦，跟住我咁去 stand by 咁點？因為我哋成日要去 stand by，即係一 call 你要翻工你就翻工，即係譬如你要飛但係你病咗，咁都要揾人等你㗎嘛。咁即係佢會擺一啲人 stand by，譬如我 stand by，咁我就 call 咗我翻你班機。咁我話如果翻住深圳嗰啲咁點？咁如果去 stand by 就會可能喺香港揾一日酒店咁樣住一日㗎嘛。咁樣幾好喎！你諗下深圳嗰啲人工咁低，如果真係請咗佢，佢係可能底薪9000幾而家。咁雖然都係低㗎，咁但係都係同我哋香港人係同一個人工喎。咁啊變咗，真係。咁對佢哋嚟講 OK 咯，但係變咗香港人就少咗一個請嘅機會咯。係啊，因為其實香港人依家係好需要㗎嘛，係好需要我哋呢啲好需要做嘢㗎嘛。係啊，咁跟住嗰個空姐咧就擺咗一啲自己食嘢啊，自己好辛苦嗰啲樣啊，即係醜化公司啊，即係公司覺得佢即係跟住有人擺喺 Flash 嗰度就話點解香港人又咁嚴啊？點解大陸人你又唔咁嚴？點知原來即刻炒咗咯喎呢個人。已經炒咗啦。炒咗啦！如果佢唔歸還制服咧，我唔會嘅，唔會嘅，罰錢扣你錢，扣你錢。幾百蚊有啲人真係寧願扣錢，咁幾百蚊有套高質素嘅制服，咁攞嚟打卡咁樣，可以啊。係咪有呢啲離職嘅？你可以咁樣講嘅，靜靜雞都要賣俾嗰啲疫服癖啊。係8000蚊一套嘅啫，8000蚊一套啊！係炒得嘅喎，炒得。你知唔知我有公司個手袋高踭鞋啦，絲襪都有啊！啲人成日問我有冇得放啊？放埋幾千蚊啊！我嗰啲唔使嘅絲襪係勁貴，跟住呢對咩人都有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但係我哋會為咗錢而放，因為俾人哋知道真係好樣衰。OBS 嗰對絲襪，佢為咗錢嚟買嗰對唔使嘅絲襪。係啊。咁跟住有一個空姐咧，又喺 Fresh 嗰度咧，話佢係其實我哋即係做 crew 咧係唔可以秘撈噶嘛。佢咧就開咗間直眼節目嘅，點知好多客喺佢間鋪度唔見錢。係啊。跟住證實咗係真係佢偷，所以又俾公司炒咗。係啊，因為呢2單我都係透過啲 social media 知道噶嘛，咁跟住我都唔知道佢仲有冇做，點知琴日問翻個同事就話炒咗咯咁。就炒咗啦。係啊，呢啲好難接受喎。係啊，仲點會偷錢啊？大佬，係咯，激死人！即係乜人都有。佢直頭應該係俾人拉嘅喎。係啊，坐監因為刑事嚟㗎嘛。係啊，刑事啊，真係。係咯。所以唔好。又唔係講緊好似嗰啲 CEO 偷4000幾萬定唔知幾多？上次嗰個 CEO 嗰啲就有前途啦，真係偷你偷4000幾萬定唔知幾多錢？呢啲偷我幾萬蚊就要坐監，真係揾嚟搞。係啦，成個前途又冇埋。係啊，點啊點啊！好啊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出邊個環境先。行到落嚟咧，左手邊呢度咧好靚啊！我哋又喺度休息下，放下航拍先。
我哋喺依度啱。好大浪啊！肚餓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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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始有好多嘢食啊！係啊，我哋好順利啊！係啊，我哋今朝係11點啊，係嘛？11點幾？幾咯，11點半起步咯。係啦。我哋而家係1點27分咯。我哋 hea 咗咁耐2個鐘就完成啦。係啊，其實2個鐘係要來來回㗎。係要來回。多謝。不過我哋唔好咁就係啦，我哋唔好咁 harsh，因為係行山係開心嘅事嚟嘅。啱啊啱啊。哎呀，唔係鬥快，唔係鬥快，即刻跟住整翻支可樂先。係啦。極速補糖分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好耐冇嚟過大浪灣。係喎。究竟我有冇嚟過咧？我都唔知。我企呢度望出去咧，係啊點知去咗外國咁啊？係啊，啲沙真係好滑啊！係啊。下次我要帶貓貓過嚟先， OK 啊。車隻貓過嚟，係啊。去玩沙。阿卡係冇記錯啊！哦，臨記士多，我有記得啦，我記得有印象啦，我係嚟過㗎，你嚟過但係係夏天咯，一定係。誒頭先個姐姐啊，哦，係喎。咦佢有朋友㗎原來。誒係喎。係啊。而家唔同。 Hello。有小巴啊？係啊，好哦。好好等啊等。冇問題冇問題，唔該晒你，下次見，拜拜。誒頭先幫姐姐影相，我以為佢一個人。冇喎，你個士多係冇嘢食喎。係啊。嚇可能你只可以買嘢飲咯。係啊。咁我哋臨記士多。佢仲有一個士多就係係咪有嘢食啊？即刻問係咪？冇嘢食喎你，燒賣都冇啊！姐姐呢度，燒賣都冇㗎係嘛？燒賣啊，碗麵啦，哦碗麵薯片啊，唇膏啊。哦。我都唔想落嘢。咁我哋行到呢度終於完結啦，我哋就等翻呢個 van 仔出筲箕灣啦。呢條路線咧真係非常適合放假上嚟活動下，但係又唔想行得太狼狽嘅朋友。如果你係揀去歌連臣角炮台打卡嘅話咧，記住留言話俾我聽邊度靚啦。中意呢條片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記住撳埋個鐘仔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